有排都冇退休喎，真係有排都未退休。我要行出出邊嗰度播先得。我呢個細嘅一日到黑都跟住我啊，一日到黑跟住我就冇使。哎呀，播乜嘢做乜嘢都做唔到噶。快翻去啊！唔好去，唔得。嗱，我喺出邊嗰度直播噶啦，好冇？唔好。做咩唔好啊？翻去同你嫲嫲啦。馬搞。四輪，你大把米米，你大把米米，你大把米米係你噶，又唔係我噶。你話係我嘅咧，就冇所謂喎，係咪先？我冇上車車啊，冇上車車，冇上車車咧，我就唔講嗰啲啊。阿節瓜啊，節瓜啊，冇上車車，我就唔講嗰啲啊。嗱，我出去啦嚇。冇啊，阿英，嗱呢間我屋企嚟噶。我叫我仔翻屋企，佢又唔肯翻去啊。嗱，我而家咪同媽媽，嚟，快啲。阿寶寶，你大把錢，問題我冇大把錢呢，你話係咪先？增城區四輪啊，我呢度係增城啊，係啊，增城啊。今年冇收成就冇擺攤。你哋個個都問我點解冇擺攤？我屋企隻增城佬仲喺度擺緊攤，賣煲湯料。佢賣煲湯料，我仲要湊仔嘅。我屋企仲養有雞養有鴨嘅，仲有菜個。湊呢個都有排湊啦，仲都有得搞啦。冇排擒上去跌跤嘅，坐呢張凳，快啲。多謝晒寶寶，多謝晒你點讚啊，寶寶。有細蚊仔，你話點出去啊？有好多人都話：哎呀，點解你唔去開工啊？唔去開工啊？你以為我冇想出去開工咩？呢個細個好似黐頭芒咁嘅，做唔到工㗎，有個細㗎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點會話揀落做網絡呢？因為做網絡自由啊，做網絡自由自在啊，我鍾意佢。你話係咪先？好似我嗰陣時出去擺攤，帶住呢個細阿英啊，我嗰陣時帶住呢個二胎出去擺攤㗎。佢幾個月嗰陣時，2個零月嗰陣時帶佢出去擺攤個，嗰陣時2個月2個月嗰陣時咧，佢聽話啊嘛，佢食完就瞓，食完瞓，瞓完就食個，食完瞓，瞓完食，食完瞓，瞓完食個。但係咧，慢慢大咗，佢唔聽你講啊！佢識跑嗰陣時咧，識行嗰陣時，佢根本都唔聽你講，佢唔聽你話啊！80幾歲啦，阿英80幾歲啦，佢有帶，唔係話冇帶，80幾歲。阿妹，你返去好冇？嗱，我出去啦哈，嗱，我行出去啦哈，我行出去江邊嗰度啦哈，你冇跟住喎？你以為我2個仔做皇帝啊？咁你2個仔係咪做皇帝啊？悠悠啊？你2個仔係咪做皇帝？有可以湊就睇下，但係好調皮㗎，推來推去。你返去睇電視啦。你同媽媽拜拜啦，好冇？嗱，我出去啦哈，要行開少少先得個。嗱，陣間俾人哋捉咗你哈，嗱，快行返去啦，好冇？快行返去啦。唔睇。陰公真係好似黐頭芒咁樣黐到幾實啊！直情係黐頭芒咁樣。唔係，我呢個好調皮嘅，直播又唔可以出鏡嘅細蚊仔，等間2、3下我就黑屏啦。你以為啊？唔係話出去做乜嘢？細蚊仔佢一陣間咧，佢就拖你買嘢食，買雪條。
哎呀，一陣間你就話肚餓，好多嘢個我呢個細個，調皮得不得了。你以為帶佢出去？